多項選擇題，咁有個文字檔叫 mc.txt 嘅，裏面裝住好多 multiple choice 嘅 answer 啦。咁第一行係 model answer 嚟嘅，咁而第二行開始就係學生嘅答案。咁所以有兩個文字變咗，一個 T 一個 S 啦 ，T for teacher，S for student 啦。咁啊有100個嘅。咁所以文字檔裏面呢，最多可以擺到100題嘅 MC 題目啦，同埋答案。咁我哋開始我哋嘅 program 啦。咁首先我哋 F open 咗先啦，然後用 F-get-S 攞咗第一個 answer 先至個 model answer 擺個 T 嗰度嘅。咁跟住用個 while 呢，逐個學生攞入嚟，每一次擺到個 S 嗰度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之下呢，咁就 T 就裝住咗啦 A、B、C、D、E， 咁而 S 就裝第一行全部 A 啦。咁點樣 check 佢啱唔啱呢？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啦，最簡單方法就 S0 對 T0，S1 對 T1，S2 對 T2。咁如果相等嘅話就 count 加，咁 count 等於0先啦。咁當然呢個 count 等於0擺喺上邊呢度嘅話就有啲問題嘅。咁嘅 MC 可以有100題咁多啦，所以佢咁樣寫法嘅話就唔係咁化算噶啦。咁所以應該用個 for 去寫啦 ，for either 0 either 個 string of S 然後 I 加啦。咁如果佢中嘅話就 count 加啦。咁呢個應該點寫呢？咁最初呢個 F-get-S 係讀入個答案嘅，每次就攞一行翻嚟。咁跟住我就計算嘅成績啦 ，count 加啦，最後就 print F 用顯示翻個成績出嚟。咁個顯示呢可以係咁嘅，邊個學生呢佢攞幾多分呢？咁仲有個 average 攞埋個平均分。咁再進一步呢，我哋希望揾個 array 呢去裝住每個學生得嘅得分。咁呢個 array 叫做 S-correct 啦，就呢個0就係第0個學生啦，1就第一個學生啦。咁除咗計每個學生嘅得分之外呢，亦都可以計翻每一題呢個得分。咁譬如呢，打直呢個第一題有幾多人答啱呢？我用個 Q-correct 去加起佢嘅。咁呢個第一題呢，當然係 Q-correct 0啦。咁呢一題呢係第6題嚟嘅，咁所以 Q-correct 5呢就負責就係數呢度幾多人啱啦。咁所以計個 S-correct 每個學生啱幾多題嘅話呢，個方法可以咁呢。咁 K 等於0，即係第0個學生。咁即係呢一行啦，咁用 F-get-S 攞咗之後呢，就用個 for 呢，就逐個數。如果中嘅話就 S-correct 0加。咁當然呢個係對翻呢個 K 係0啦。咁當 K 係1嘅時候，即係下一個學生嘅時候呢，咁我就會加落個 S-correct 1嗰度。咁而 K 係2嘅話呢，咁呢個就 correct 2啦。咁所以如是者 K 係3嘅時候呢就係3啦，呢度 K 係4嘅時候呢就係4啦。咁所以好明顯一個 while loop 嚟噶啦。咁你暫時用緊嘅 array 呢個 S-correct 同埋呢個 Q-correct 都係一個 1D array 啦。咁再進一步嘅話呢，咁我可以用一個 2D array 去做啦。咁即係我用嘅文字係一個 T 一個 S 啦。咁啊 T100 同埋 S100 啦。咁今次呢，我想轉一轉呢，用 2D 啦。咁就 answer 120。咁意思即係話我哋最多呢度打橫嘅 answer 0、answer 1、answer 2、answer 3一路去到最多去到 answer 99。咁有100行最多。咁而每一行呢，可以有20個英文字母。咁舉個例子呢，呢度第4行嘅第3個字咁點叫呢？咁我就叫做 answer 32啦。咁而最上面呢個就叫 answer 00啦、01、02、03等等啦。咁於是我想計最尾呢行第3個學生嘅得分幾多嘅話呢，咁可以用一個呢個方式 answer 30等於answer 00。咁呢個就30啦，上面呢個00啦。咁應該呢個係 answer 31，呢個係01，呢個係32，上面呢個係02，逐個對。如果發覺啱嘅話，中嘅話就 count 加。咁當然啦，用個 for 會好啲啦。咁點用法呢？咁呢處你見到係0、1、2、3、4路咁數落去嘅，咁所以好明顯呢一個呢，如果我哋 for I 或者 for J 呢個就係 I 或者係 J 嚟噶啦。咁以呢個 program 為例啦，如果呢度中間呢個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呢，我當係 J for J 係個 string name of 某一樣嘢啦。咁個 answer 如果兩個 answer 相同就 count 加。咁當然啦，呢度我哋淨係數第3個學生嘅，咁第1、第3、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嘅點數法呢？咁我可以加咗個 for 喺前邊。咁呢個 I 呢，就係 I 等於1，I 等於2，I 等於3，每個學生嚟噶啦。咁呢個 count 計出嚟呢，就係每個學生嘅得分佢啱嘅一題。咁當然啦，喺兩個 for 中間呢，我哋加少少落去嘅，要 set 翻個 count 等於0先嘅，否則嘅話啲分數一路累積落去噶啦。